Hello， 大家好。嗱，而家嗰个疫情咧就已经系持续咗咁耐啦，跟住哇又话变种，又话第几波第几波咁出现吓，咁真系唔知几时先至完结。讲到呢个话题，我真系无话可说，因为我唔系专家，我唔可以预测个疫情点变化。但系有一样嘢，唔单止我你啊，任何人都可以观察嘅，就系咩咧？抗疫或者疫苗与人性吓，点解谂到咁大嘅题目啊？等等，嗱，点解咧？大家可以睇睇喺呢一个疫情爆发到而家咧，中间咧你可以睇到有人性嘅，就系话啊，大家努力去揾疫苗啊，去互相帮助啊，去解决问题。但系咧喺国际层面咧，又有好多冇人性或者系扭曲人性或者系伤害人性嘅事件咧出现咗。我咁講咧，係冇國界之分㗎嚇。我唔係講啊邊個國家係點，邊個國家係點，而係話透過成個抗疫嘅工作裏面，我哋睇到有好多嘢係政治點樣扭曲人性嚇。嗱，我舉啲係實例嚟㗎嚇。咁譬如好似話，而家大家可以睇到嘅就係嗰個疫苗外交啦，係嘛？咁大家都話係現實係咁㗎嘛。邊個國家有能力去研發疫苗或者大量製造疫苗嘅時候，佢一定以本國嘅國民利益為先㗎啦嚇。咁然之後咧，係有能力有需要去支援國際，梗係支援自己嘅朋友先啦。嗱，呢一個咧，我從大原則上面咧，我唔去否定嘅。但係而家我哋睇到好多嘢咧，就出現咗係喺呢一個大家覺得，即係仲有啲界線嘅情況之下嘅高度扭曲，呢一樣嘢先至係抵鬧啊嘛，係嘛？好啦，我睇下有啲邊啲人、邊啲國家可以鬧先。好啦，美國嗱，我哋唔係唔批評美國個，不過我用翻大陸嘅説話去批評佢。大陸就話：你睇美國，曾經一度係死者最多嘅，而家就係印度啦嚇。咁跟住咧就係美國好多疫苗噶嘛。點解美國咁多疫苗？嗱，佢有啲人唔打，即係嗌佢咧就攞去支援其他國家。咁但係咧，美國而家 hold 住，而家美國嘅疫苗存放量咧係足以俾佢國民用，而且係多，咁可以支援一下一啲貧困國家。咁如果你唔支援咧，你嗰啲咧過期又冇效噶啦。嗱，呢個就大陸，哇！無論醫學界啊、民間啊、小粉紅啊，以至官方啊，都係咁批評嘅，係嘛？嗱，我成日講單一角度咧，我唔一概否定嘅，因為你只係一個角度啊嘛。好啦，我就從呢一個你話疫苗外交裏面，我即刻就舉翻大陸嘅疫苗外交嘅做法係點咧？嚇、嗱，當然你話哦，邊個 friend 啲嘅，佢就俾多啲啦；邊個唔 friend 嘅，以至係邊個同台灣係邦交國嘅，我梗唔俾啦。咁呢個咧，大家你睇到啦，國際啊，其他國家咧都有咁做，我唔從呢個角度裏邊咧去批評大陸嚇。咁事實上咧，大陸而家咧按佢哋嘅公佈咧，大概已經有100個國家約莫啦嚇，係大陸供應疫苗嘅嚇。咁無論係買定係送，總之係大陸有能力出去。不過咧，大陸冇詳細講噶，究竟我俾人幾多咧嚇？我俾人賣俾人個價錢係點咧？嗱，呢啲唔詳細講啦，因為咧呢度咧就涉及到咧，即係外國啊，因為係民間藥廠生產噶嘛，咁所以外國咧好可能個價錢仲貴。嗱，我嘅重點係在於就係話，大陸話啊，我哋支持咗成8個國家嚇嗰、那個嘅疫苗啦咁樣，咁但係中間有幾多係疫苗外交過咗龍嗰啲嚟講咧嚇？嗱，而家開始睇到啦。同台灣有邦交嗰啲，即使你幾窮啊，幾疫情爆發啦，大陸唔理喎，係嘛？好啦，仲有一樣嘢，佢跟住咧出現咗一個洪都拉斯啦，嚇咩嚟㗎？嗱，睇透啲啊，洪都拉斯就是台灣而家嘅邦交國嚇、大陸就話我唔俾疫苗你啊，於是洪都拉斯咧就向其他嘅南美或者即係亞太地區嗰啲太平洋島國。嗰啲去攞啦，咁呢個係人哋自己本身自己有噶嘛？但係如果呢啲國家係同大陸係有外交關係嘅話咧，喂，唔知點解啊？嗱，我冇辦法證實，但係自己可以想像啊，
就係唔知風從哪裏來，有啲人咧就同呢一啲同大陸有關嘅有外交關係嘅國家咧，同佢哋講嗱，即使我大陸係賣疫苗俾你，或者係送疫苗俾你啊，你唔好將呢啲嘢轉啊轉啊轉咗洪都拉斯啊，轉咗去台灣嘅邦交國啊嚇。嗱、啊，你附帶呢啲條件咧，就唔係純粹話喂、哎、一個疫苗外交咁簡單。你是透過疫苗外交向你認為的敵對者施壓啦。咁呢個，喂，你睇下打仗啊，你捉咗人哋嘅戰俘啊，你如果個人哋人哋嘅戰俘受傷嘅，你都要醫佢嘛。你最低限度咧，你唔會俾餓死先，你都要養佢啊嘛，係嘛？等適當嘅時候，戰俘都可以係你嘅籌碼嚟噶嘛。咁然之後，你用戰俘交換翻自己俾人掳咗嗰啲本國戰俘。喂，你都有少少人性啦、啊，但系而家呢度，我哋睇翻個新聞，洪都拉斯嗰邊自己放消息出嚟啦，就係話，唔知啦，唔知邊個放啦，就係話大陸如果係俾疫苗洪都拉斯咧，洪都拉斯要喺大陸設立一個經貿辦事處，咁換句話講咧，就係開始叫台灣呢個邦交國嘅第一步咯，啊，即係話喺扯咗過嚟經貿辦事處啫。咁但係而家洪都拉斯，大家都明㗎啦，喺台灣身上攞唔少好處㗎啦，呢個金錢外交嚇、啊，古往今來都係咁㗎啦。咁所以洪都拉斯佢就諗啦，喂，我而家攞你大陸少少疫苗，咁要我同台灣斷住關係，斷咗之後咧，我第日同大陸關係又唔知點。基於利益與理念，佢唔會咁簡單㗎喎。好啦，大家再睇洪都拉斯嘅疫情咧，係相當。嚴重啊！咁佢於是洪都拉斯嘅政府，佢一定會為本國老百姓去即係諗下點解決㗎。好啦，於是而家咧嘅消息出嚟就話佢願意喺大陸嗰邊咧設立一個辦事處，經貿辦事處。咁但係洪都拉斯一定要想辦法而家平衡翻台灣關係，於是出現咗另外一樣嘢。嗱，呢單嘢咧香港唔會報，喺大陸唔會報。但在國際上大家看闊一點咧，呢張新聞出咗嚟㗎，就係乜咧？就是、洪都拉斯佢將台灣住喺洪都拉斯嗰個嘅大使館個名咧改咗。以前係叫做中華民國啊，洪都拉斯嘅大使館啊，住嗰度嘅大使館啊，咁而家咧就改咗個牌咧，就已經整咗出嚟㗎嚇。咁甚至上有人影埋出嚟啦。我哋就唔講具體佢改咗個咩名，就總之就唔係過去大家咩中華民國駐洪都拉斯大使館，唔係咁樣嚇。咁啊另外一個名嘅嚇、啊，大家有興趣咧上網嚇、啊，我諗而家未刪嘅嗰啲嚇。咁、啊、因為如果我哋講埋出嚟咧，又話我哋咩鼓吹台獨啊等等咁嘅嘢啦嚇。咁唔該你自己想揾答案，你自己去改嚇。咁、啊、從洪都拉斯嘅角度咧就係、是。佢一面咧係要順應大陸嗰度，我設個經貿辦事處，你俾疫苗我啦。一面佢要保護翻同台灣間關係，就提升翻台灣同洪都拉斯最低限度表面上嗰個地位級別咧提高咗嘅喎嚇。咁、啊、仲有一樣嘢，咁佢都諗住啦。哇！如果大陸第日嚇興起嚟，我連呢、這個疫苗又唔俾，又繼續打壓你咁樣。咁就係因為你將台灣嗰個嘅地位嗰、那個名稱又改咗，又提升咗，佢可能借題發揮咁樣。咁於是咧，消息講嗱，呢大家咧捉棋就咁捉噶啦。洪都拉斯嗰邊咧就突然間彈出兩個字，譯成中文啊，台灣嗰邊咧政界都明噶啦，譯成中文兩個字係叫做咩咧？徐徐嚇咩嚟㗎？大家聽到一頭霧水。徐第一個徐就係隨便嘅徐。第二個除咧係叫做刪除嗰個除啊，咁即係點啊？即係話大陸如果係俾疫苗，咁佢又呢、這個覺得而家豎出嚟新嗰個牌，大陸唔高興嘅。好，洪都拉斯到緊啦，你俾疫苗我啦，我即刻除咗個牌啦，係咪隨時可以除啊？啊，因為隨時除咗個牌啦。冇影響台洪都拉斯同台灣嘅而家個邦交關係喎，係嘛？咁如果大陸呢、這個唔得啊，你一定要扣喺呢邊同台灣斷交，我先俾疫苗你，或者以後同你嚇、啊、friend 咁樣。喂，如果係咁嘅話咧，咁
你最低到實惠咧，就去咗洪都拉斯啦。你疫苗啊，實惠你到咗，佢然之後再除個牌咧，佢咪有保證啊？係嘛？嗱，呢啲國際上面計數，你唔好理小國，小國都識計嘅喎。如果你話啊，我唔中意你咁做，我要你除，跟住疫苗又唔俾你，喂，洪都拉斯好簡單咯，將個牌就繼續掛嘅啫喎。反正你對我都唔老友咯，係嘛？咁我繼續掛咯。洪都拉斯覺得你唔會打佢噶，係嘛？嗱，咁所以咧，呢一個係咪間接係增加咗洪都拉斯一張牌啊？你去到一個咁嘅地方，用疫苗去搞外交，又過曬嗰啲，即係大家覺得外交嗰個界線。咁呢一度嚟講咧，又何妨有人性可言呢？好啦，我又舉深少少嘅例。早排大陸自己本身疫苗都唔夠㗎，係咪？因為佢啱啱研發速度又唔夠西方嗰啲咁快，所以佢當時嘅接種率都好低㗎。我哋睇翻嘅接種率，4月啊呢、這個初。4-5%嘅啫喎，好啦，咁跟住谷到4月底，大概係有10%+啦。咁跟住佢谷，因為疫苗生產多啦嘛，咁所以咧，而家大概係有40%+人咧，佢聲稱嚇40%+人咧係注射咗。咁但係咧，鍾南山嚇國內嘅權威專家佢都講，遠遠未到全民可以得到保護嗰個水平，因為大概要70%嘅。所以鍾南山佢自己我都打啦咁樣嚇，不斷喺度谷針啦喎，係嘛嚇？好啦，我唔反對嘅。你話從科學啊、從醫學啊、從咩角度啊，我覺得你冇問題嘅。但係問題就係官方係將呢個疫苗包括注射係同政治掛起嚟，以至從我哋個黎民角度咧，就係你將好多嘅人性或者即係好多個理據係扭曲咗。點解呢？就係當大陸嗰陣時疫苗仲未好嘅時候啦，仲未夠啊 ，sorry， 仲未夠啊嘅時候，如果大家有冇發覺大陸嘅宣傳係點啊？大陸嘅宣傳就話我哋點都要照顧世界人民，要照顧嚇其他即係第三世界國家嘅利益。喂，自己冇疫苗嘅時候，乒乒送出去嘅喎。咁當時有啲人提醒我就話：，你係試緊人哋嘅啫，因為世界人類有四種人啊嘛，啊黑種、白種、黃種、紅種人啊嘛，咁呢啲係試緊人哋嘅啫咁樣，我都唔諗得咁複雜啦嚇。咁、只不過係話佢嗰陣時疫苗唔夠嘅時候，仲話要送出去喎、啊。好啦，到而家疫苗平天白林生產啦嚇，佢而家就用一個理由啦，我哋自己本國國民咧嗰、那個嘅需要唔夠啊，而家所以我哋唔俾外邊嘅一啲國家，包括洪都拉斯啊呢一類啊，台灣邦交國。喂，你話呢啲係咪侮辱緊人哋嘅智慧啊？當你唔夠嘅時候，你送出去，人哋話你咪試緊唔同人種嗰種反應。你話你唔好污蔑佢啊！佢都係為咗世界人民啊、第三世界啊、共產主義啊、人道主義。但係如果忽然間你自己疫苗足夠嘅時候，你又話又話要照顧本國人民利益，人哋嘅又唔理。嗱，呢啲嚟講咪完全係好多抗疫疫苗對人性嗰、那個最單到人性解説啊，嗰、那個扭曲咯，係嘛？嗱，咁所以咧，從呢度咧第一點，大家可以睇到啦嚇、啊。好啦，第二點，人性同疫苗嗰個關係喺邊度咧？我又即刻舉個例，東京奧運會嚇、啊，東京奧運喂，而家好快咯，仲有3個月到嘅啫喎，係嘛？啊，咁日本人咧就已經覺得，哇！你咁樣疫情仲唔穩定咧，連日本本國裏邊嘅人咧都覺得咧係有猶豫嘅。其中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就係佢原本有230多個區，呢、這個數字可能保守嘅，可能更多個區咧，就係話佢願意係接待外國嗰啲旅客，就作為接待區嘅咁樣嚇。好啦，咁呢一個出嚟之後咧。咁跟住咧，突然間最新嘅數字咧，就係話我揾翻個數字嚇。好啦，日本嗰度咧，而家大概係有40多個城鎮咧退出啦。佢原本係有500多個城鎮嘅。嗱，我正話更正翻嚇，正話講200多個係500多個嚇，528個地區咧係登記接待外國嚟嘅運動建議。
而家咧就有40個退出，估計咧係會陸續仲有更多嘅退出嚇。好啦，呢度就説明咧就係、是日本佢自己本身都覺得疫情唔穩定啦，跟住有啲國家咧就話，如果你日本唔取消呢個東京奧運會咧，冇所謂，我都派建議嚟。不過咧，建議嚟到就係比賽嘅啫，唔會去嗰度事先集訓啊、適應環境啊，比賽完我就走噶啦，減輕嗰個嘅感染係嘛？好啦，嗱各有各啊，大家都好誠意作出唔同嗰個嘅反應啦，咁樣好啦。咁我哋睇翻大陸嗰方面嘅反應係點先？我哋睇翻公開嗰啲啦。大陸就話：喂，你日本你要小心個疫情啊，因為你而家爆發得好緊要啊，嚇、啊！咁所以咧，如果你喺咁嘅情況之下再搞奧運會咧，嗱、啊，世衞你要關注啊，國際要關注啊。佢表面嘅意思就係你最好唔好搞，唔係嗱呢個你話我理解錯誤又好啊。佢嘅意思就係你審慎。而家國內日本國內咁多人反對，嗱、啊、新華社都有報道嘅喎。咁就希望咧，你唔好搞，或者即係你要小心處理啦。總之就係、是，咁從表面上中國嘅態度就係話，都係打定各種嘅可能性，唔可以輸數嚇。打定各種嘅可能性就可能唔派人去，或者你取消啊咁樣。咁但係原來我從外交界嘅人士，我去請教我去採訪，原來外交界人士收到個風聲就唔係咁嘅喎。就係、是、中國喺私下同日本講咧，喂，你努力去搞啊，你一定要搞啊！中國咧仲好多方面支持你㗎，中國而家冇講話唔派員去，亦都冇講話唔派人集訓啊，人哋就話唔派人去嗰度集訓啊咁樣，咁中國背後一定支持你嘅，外交消息係咁喎。好啦，如果係咁嘅時候，點樣理解公開嘅表態同私下嘅表態咧？係嘛？咁唔知邊個？啱或者個出發點係咁講，咁令人有一個合理嘅聯想、合理嘅解釋就係點呢？就係、是、中國唔想東澳影響東澳嚇咩？東澳影響東澳啊，即係唔想東京奧運嘅夏季奧運會影響北京冬天嘅冬季奧運會。因為如果你話你而家話從日本如果唔搞或者搞唔成夏天嘅奧運會嘅話咧，喂對日本嗰個國力咧咁嘅恢復啊等等，其實是一個大嘅折扣嚟嘅喎。日本就希望覺得哇呢、這個咧係日本從振興經濟，好似嗰陣時啊，即係日本都曾經舉辦奧運會嘅嘛，東京係嘛，會咁樣仲振興歷史、振興日本經濟。從中國的角度咧，梗係唔想理透嗰個奧運一生機啊重現啦咁樣，咁所以佢公開佢咪要同你哋講啊啦，小心啊，注意世界人民健康啊等等。咁佢呢個立場係冇壞嘅喎，世衞都係咁啊嘛，因為世衞又受中國影響啊嘛，係嘛？咁但係如果呢一個日本東京奧運會影響咗北京將會舉辦嘅冬季奧運會咧，中國又唔想咯喎。嗱，係咪一考慮到呢度嘅時候，係咪有兩種唔同嘅取態啊？嚇、啊，好啦，咁於是咧就出現咗大家計數啦。嗱、啊，我都略有即係採訪過奧運會嗰啲啦。大家如果再睇翻奧運會嘅歷史，喂，其實過去啊，大部分都蝕錢嘅喎、啊，因為點解啊？大家覺得我攞翻個聲譽啊，我聲譽嗰度最好。你係聲譽冇錢冇加嘅，冇得計嘅。我付幾多錢啊？我攞翻個國際聲譽，我都好嘅。咁呢個就冇得好講啦。但係如果你計實際嘅經濟帳咧，喺呢一個1988年漢城奧運會之前咧，好多奧運會都蝕本嘅，包括你話美國啊、亞特蘭大啊、加拿大啊、蒙特利爾啊等等，好多都蝕本嘅啊。咁但係佢哋買個國勢，好啦，跟住1988年嘅漢城奧運會點解會賺錢呢？啊！我當時我去採訪，我都研究過呢個問題，亦都請教過各方面嘅專家，包括國際奧委會同埋南韓嘅官員。佢指出兩個巧妙嘅地方：第一就係漢城嘅88年嘅奧運會係擸埋86年嘅亞運會一齊申辦，而且兩個同時成功嘅。咁換句話講，咪同一套設備、同一套場地、同一個奧運村。
可以做兩次賺錢啊！咁然之後你睇下電視轉播啊嗰啲咪點做啦？啊！咁人哋係 group 埋一齊嚟搞喎，咁所以呢個咪成本效益高咯。呢個第一個巧妙。第二個巧妙咧就奧運史上咧好少有嘅，但係南韓嗰時第一個做，就係將奧運村當流花咁樣賣出去。即係奧運村咧，你住完咗之後話你特登起一啲奧運村住完，咁跟住你又唔知點善後。南韓當時就唔係，佢同南韓啲人民講嗱，呢個奧運村嚟㗎。奧運建業走咗之後咧，等樓就交俾你嘅，仲有講明嗱，呢間房咧係邊個奧運金牌建業住過㗎。嗱嗰陣時都唔知㗎嘛，你又攞到金牌，咁然之後嗰樓樓你賣出去嘅時候，咪聲譽上面升咗值咯，係嘛？嗱呢啲咧咪橋嚟咯，咁結果咧，漢城奧運會賺錢啊！好啦，跟住咪試過希臘嘅，希臘唔掂喎，因為佢房地產你谷唔起啊嘛。跟住澳洲又掂喎，到北京2008年奧運就更掂喎，係嘛？嗱，咁所以大家你睇下，如果你話單從經濟上咧，你係點搞？如果你係同國際經濟聲譽啊等等嘅仗嚟講咧，每個國家有自己嘅考慮啦。從中國喺東京奧運同北京冬奧。佢已經係一個事件，唔係一個事，即係一個腦啊！佢哋諗咁多嘢出嚟喎，啊，表面上咧即係，你小心啲啊，嚇！咁私下就話撐你，但係呢個撐咧又唔係實質嘅喎，咁啊，因為中國都影響唔到噶嘛，因為國際奧委會先至係奧運會主辦權嘅擁有者嚟噶嘛，日本佢可以同國際奧委會傾。但是如果日本咧，亦都唔可以單方面堅持搞定唔搞噶，係嘛？咁從中國角度影響唔到啊，咁所以只能夠從自己嘅角度就係你搞得成啦。從中國與日本關係咧，梗係唔想你搞成啦。但係又唔想你影響到東京奧運啊呢啲咁嘅仗，邊處係簡單嘅抗疫嘅諗法咧？呢啲一定係疫情去到人性去到政治個位嘅。思考嚟噶啦嘛，扭曲噶啦嘛，係嘛嗱？所以我第二個就即刻講呢一個疫情與人性嘅第二點啦嚇。好啦，第三點，台灣而家爆疫咯，係嘛？咁台灣一直過去守得好好噶，咁於是咧國際上就有人咧就睇，喂，應該世衛大會就應該讓台灣用某種形式去參與。你話誒一次過也好。咁你應該將台灣嘅經驗咧就放去國際咁樣，咁大陸梗係反對啦嚇。今次係台灣第五次申請呢一個參與世界衛生大會嘅嚇，咁結果咧而家又唔得啦，因為已經冇邀請啦嚇。好啦，咁呢個過程裏邊咧，大家就開始睇到，喂，台灣有經歷，你而家就話台灣你都爆啦，我點可俾你？你啲經驗好咩咁樣？大條道理去阻住台灣咯，但係人哋就問翻轉頭啦。台灣未爆疫嘅時候，長期都做得好好嘅。點解你嗰陣時你係冇理由去阻住台灣嘅？咁結果咧，就一啲西方世界國家咧就話提倡讓台灣參加呢個世界衛生大會啊。咁於是咧就大家係一個外交上嘅角力戰啦。咁嗱，我哋好公正嘅，我哋睇翻話支持台灣去參加呢、這個世衛大會嗰啲西方國家咧。到今時今日，我睇唔到有某一個西方嘅強國係企出嚟提名，即係手續啊、行政上邊啊，係話嗱，台灣應該啦，我提名，我支持咁樣。作為一個議程嘅討論，西方國家冇喎，係嘛？台灣都覺得你口惠而實不至喎，啊，全部係由嗰啲啊第三世界國家咁樣嚇。嗱，咁呢度咧可以睇到啦，你話西方世界都有疫情、疫苗同人性嘅扭曲嘅喎。係嘛？我唔單單批評大陸。好啦，正因為咁嘅時候，大陸你唔能夠係50步笑100步㗎嚇、啊。人哋有值得批評，但係你咧，人哋50分值得批評，你係100分值得批評，咁你就鬧人。咧，你哋都係外國都係疫苗外交啦咁樣。但係喺台灣嗰個嘅疫情上面嚟講咧，你自己已經。即係大陸啊，已經浪費咗一個機會，將台灣嘅經驗咧喺國際上面咧傳播，未必人哋學嘅。咁但係大陸就係因為要局限台灣嘅國際空間，所以咪禁咯。好啦，呢度又另外令我諗翻
一樣嘢啦，就係2003年香港沙士啦，台灣後來都有沙士喎，後來台灣嘅沙士仲變種嘅喎，係嘛？所以一個香港嘅旅行團咧喺台灣滯留嘅喎，唔翻到香港嘅喎，係嘛？好啦，咁嗰陣時咧就台灣佢話我可以同大陸同全世界交流，咁但係嗰陣時又唔可以參加世衛嘅活動喎，結果咧。當時兩岸的政府都覺得好，大家因為官方的理由不可以發生官方的接觸，於是讓兩岸的醫學界用民間那個的層面進行交流。那你這個某個程度上你包裝，你都是可以令到兩岸的防疫專家的意見是有交流啦，啊，那所以那陣時候民進黨執政啊，啊你不要說就說是國民黨，民進黨的時候兩岸的民間學者尚可以就疫情來交流，是不是？好了，看到現在同樣民進黨執政，但是既阻住民進這個台灣政府去參與一些國際的醫學交流的同時，那兩岸民間的交流是不是應該可以繼續呢？誰知道現在政治化出現了，我講呢個政治化，兩邊都有政治化㗎嚇，台灣有政治化，大陸有政治化，甚至大陸係更政治化。台灣嘅政治化係點咧？就係話嗱，如果你有民間嘅去大陸，你有啲咩嘅公職上面嘅嘢，譬如好似係做大陸某啲嘅公職嘅身份嘅工作咧，台灣嗰邊要檢查嚇，甚至上咧可能唔俾你翻台灣咁樣。咁如果你係民間交流醫學而冇官方嗰個批准嘅話咧，台灣嗰邊咧都可能會有一啲禁制。好啦，咁你話佢政治化，咁大陸咧？大陸而家民間同樣係有聲音希望同台灣嘅民間交流防疫嘅工作噶。咁大陸更加唔俾你去交流啦，係嘛？再加上大陸對台灣兩岸事務嘅政治化咧係更多嘅。隨便舉個例啊，較早上個鳳梨啊。嚼大家啊個鳳梨啊，啊即係另外一種個菠蘿啊，咁咪就大陸開始就話，哎禁你唔俾啊大陸。如果你係數政治化去處理民生事件啊，大陸更多啦，係咪啊？咁呢個國民黨執政嘅時候，兩岸經貿幾好啊，但一到民進黨執政嘅時候咧，即使韓國瑜啊嗰陣時咧推銷台灣嘅農產品去大陸啦，嚇，咁結果一樣。卡你